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Excel 教室，我係會上。我最近發現咗個好好用嘅 Excel 技巧，今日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首先會同大家示範一下點樣喺 Excel 入邊從另外一個檔案嗰度建立連結，將啲資料咧匯入到我哋嘅目前嘅 Excel 檔案嗰度。就算即使咧你嘅數據來源檔案關閉咗，然之後做咗一啲修改啦，但係咧你嘅數據其實都會自動去反映翻喺我哋目前個 Excel 檔案嗰度嘅。喺我哋做呢個連結嘅時候咧，一定要俾一個嘅路徑佢啦。但係呢個路徑咧，其實係好複雜嘅，有好多個部分，咁好容易會打錯，然之後就唔成功啦。咁其實咧，我有一個小小嘅技巧，咁咧就可以自動咁樣取得呢一個路徑，確保咧資料咧係會順利取得嘅。OK，唔講咁多啦，我哋馬上開始今日嘅課堂。其實咧嗰個數據嘅路徑咧有分3個嘅部分嘅。咁第一個部分咧就會係嗰個嘅檔案嘅位置啦。咁譬如咧我擺咗喺呢個 folder 嗰度，咁我哋就要將嗰個 folder 嘅位置咧話俾個 Excel 知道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路徑嘅第一個部分。咁跟住啦，我哋嗰個嘅檔案嘅名咧都要話俾佢知道嘅。咁譬如佢嘅檔案嘅類型咁樣啦，咁我哋就要用一個括號咧去括住佢嘅。咁最後咧就係佢喺邊一張 sheet，同埋仲有佢喺邊一個儲存格嗰度嘅。咁咧只要你將你嘅路徑正確地貼喺呢度咧，咁其實咧你就可以取得嗰個儲存格入邊嘅內容噶啦。但係咧其實我哋係唔需要識得寫頭先嗰個路徑嘅。其實有個最簡單嘅方法，其實就係兩個檔案同時之間開住之後咧，我哋撳個等號，然之後就揀我哋另外一個檔案入邊嘅數據來源。咁然之後咧我哋撳 Enter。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佢目前咧仲未係一個嘅路徑啦。但係只要你關閉咗你嘅數據來源，關閉咗佢，咁跟住咧你就會留意到我哋而家咧嗰個檔案嘅路徑咧就會轉咗做一個完整嘅路徑。即係話咧就係我哋唔需要自己寫，只要頭先揀咗之後咧，我哋關閉咗個檔案，其實就得噶啦。而且咧，我哋嘅數據咧，其實係會自動更新嘅。咁你會見到咧，我哋而家就喺嗰個數據來源嗰度啦。咁我哋譬如改佢啲數量啦，我哋改得誇張少少。咁跟住咧，我哋就儲存，然之後關閉。咁你又去翻檔案 B 嗰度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檔案 B 呢度咧，其實佢已經自動咁樣喺我哋數據來源咁樣更新咗我哋嘅數據落去噶啦。咁即係話咧，其實你關閉咗啲檔案都好啦，啲數據咧都係會自動反映嘅。仲有一個常見嘅問題咧，就係假如你嗰個檔案搬咗一個新嘅位置，咁你咪連結唔到咯，係咪？咁例如我而家咧就將個檔案 A， 我將佢剪下貼咗去一個新嘅一個資料夾嗰度，叫做 folder 1咁樣。咁佢轉咗一個新嘅位置咧，咁我哋就攞唔到資料噶啦。當你再打開檔案 B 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佢就出咗一個嘅 error message， 佢就話無法從個連結嗰度去取得新嘅數值。咁我哋點樣做呢？其實好簡單，我哋首先咧就去到個新嘅檔案嗰度先。咁我哋開咗個新嘅位置嘅檔案啦，同時之間都係開晒兩個出嚟。咁跟住咧，我哋就譬如再做多一次啦，我哋就撳等號。咁跟住咧就再揀翻一個新嘅檔案入邊嘅新嘅位置。咁我哋撳 Enter。喂，但係咧我呢度有好多個格仔喎。如果我全個檔案入邊可能有幾百個格仔，咁要做幾百次咯？唔係嘅，我有個更加快嘅方法。咁我哋首先咧就將我哋嘅數據來源關閉咗佢，關閉咗呢個檔案 A 佢。咁跟住咧，我哋喺檔案 B 嗰度咧就繼續咯。我哋咧頭先關閉咗嗰個數據來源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嘅完整路徑咧就會出現喺嗰個位置嗰度嘅。你會見到咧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新嘅路徑啦，有個 folder 1喺度嘅。咁我哋下邊一啲咧就仲未修改嘅。咁其實咧我哋好簡單嘅啫，我哋就將舊嗰個路徑咧就複製咗佢先。我哋 Ctrl C， 跟住撳 Escape， 我哋複製咗啦。跟住咧我就用 keyboard Ctrl F 開呢個嘅尋找取代功能出嚟。跟住我哋就貼上，將個嘅舊嘅路徑咧貼上喺度。咁跟住我哋嘅就將新嘅路徑咧就會再貼埋喺呢度嘅。我哋複製咗佢先，記得啦，我哋就淨係要將嗰個檔案嘅名同埋之前嘅嘢咧就要去複製。例如佢係邊一張 sheet， 又或者佢係邊一個儲存格咧就唔複製嘅，好冇？咁我哋就貼埋落去取代成呢個位置喺度。咁跟住我哋就撳呢個全部取代，撳一撳佢嗱。
佢咧出現咗一啲嘅 error 喺度嘅，唔使擔心，我哋就關閉咗呢啲嘢佢先。咁我哋喺呢度咧，其實就翻嚟撳呢個掣啦，叫做管理活頁簿連結咁樣撳一撳佢。咁跟住我哋就撳全部更新，撳一撳佢。其實咧撳完之後咧，佢全部嘅 error 都會冇晒，佢呢度亦都全部轉晒做一個新嘅路徑。即係話咧，頭先我哋開始搬完檔案之後，顯示唔到嘅嘢咧，而家全部都顯示到啦。希望今日嘅影片幫助到大家。如果大家咧想學多啲電腦嘅技巧、Excel 技巧嘅話咧，就記得訂閱我呢個頻道啦。我係 Excel 教室會長，多謝大家嘅支持，下一個 video 再見，拜拜。